Kelly 同埋 I Love You Boys 同大家一齊迎豬年啊！過年最開心係咩呢？我預備咗㗎啦，真係係啊，開工利是又俾你啊！多謝 Kelly， 係多謝晒，係身體健康最緊要啊！多㗎其實，係啊，我俾埋你哋啊！好啊！開工利是，開工利是，俾數字我哋有片為證嘅 Kelly 真係咧，真係非常好個個都有開工利是。咁啊，其實咧今年有冇話預計咗幾多數目去派呢個開工利是俾大家咧？好大沓啊！我哋有好大沓㗎有。我數下多啲俾你睇下。我見到真係有好大沓㗎。冇錯，就係咁細沓，派晒就冇㗎啦。呢晚利是全場滿天飛啊！過年氣氛相當濃厚。不過 Donald 同埋 Kelly 就話連30晚冇食團年飯喎，點解呢？未等到位啊！好多人啊，香港。我等啲日本料理真係幾廿人喺條街嗰度啊，嬲到我死。年飯食啲賀年嘢咩？真食日本料理啊！煙啊，冇人煮啊嘛。點會冇人煮？阮少爺都唔識煮嘢。豬嚟嘅，係咯。男朋友仔有冇一齊去埋食啊？冇啊，佢唔喺香港啊。哦，咁會唔會之前已經食咗咧？情人節咯，食咗咯，係啊，咁都叫慶祝咗㗎啦。唯獨少爺尖翻到屋企食團年飯，佢仲話阿媽煮嘅飯好有 feel 啊！阿媽攞嗰啲陳年發菜出嚟食啊！仲有發菜啊？係啊！我話喂，點解仲有發菜賣？佢話係啊，儲埋咗幾年咯，之後幾年都仲有得食發菜啊！搞到好似打仗年代咁樣。祝你大吉大利，大展宏圖，嫁個有錢人，林文武住得好，食得好，着得好，步步高，春風滿面二分豪，邊升職加薪，臨我精神，學業進步，大事興旺，心想事成都做，見就勁買勁玩，所事勁來得，恭喜發財，利是到來。祝大家龍馬精神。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喺度祝大家豬年行好運，身體健康，貨如輪轉，豬肉潤。一飛吻紅當當當麼醉人物運逐個送贈，喺度咧就恭喜大家，恭喜發財先，豬年行好運，豬年行大運，豬年賺多啲，恭喜發財。好嘅，又到咗我哋專業旅運開心天氣提示嘅時間啦。根據天文台嘅顯示咧，聽日係薄霧同埋有微雨。係啦，氣溫係介乎咧20至到23度啦，相對濕度咧係85%至到95%嘅。喂，志文啊，今年農曆新